話説咧，咁今日就又係食拍拍啦。咁我啱啱咧就去咗葵興嘅仁和堂度飲杯嘢啦，即係叫做天口興飲杯涼茶啦咁。咁發生一件事，咁又唔算得上係好差嘅體驗嘅，不過有時我覺得有時真係有啲嘢可以改進下，即係你話説啦，咁我就嗌咗杯凍嘅嘢飲啦，跟住佢又攞杯暖嘅出嚟就話暖嘅啱飲㗎啦咁樣。跟住我就話唔係喎，要凍嘅喎咁樣啦。咁我都佢就話你試下啱啱飲啦，飲啖睇啱啱先啦咁樣。跟住我好個嘴，跟住我就話喂，我要凍咧。我想問下你係咪雞骨草冇晒？係咪全部冇晒凍？佢話唔係，淨係一開頭佢淨係話冇晒凍。跟住後尾佢話銀菊露有凍嘅，溝有銀菊露俾你，咁應該唔對路啦，即係越聽越唔對路咩要溝啲銀菊露嘅？你而家夏枯草嚟㗎嘛，咁你溝銀菊露，咁已經唔啱數啦。跟住我越聽越唔對路，佢都 O 咗嘅。即係我話嗱，咁我就問一個問題就係咪全部都冇晒凍？佢話唔係，咁夏枯草有凍下，銀菊露有凍啊咁樣。跟住我就話咁我唔要雞骨草，轉呢個夏枯草凍啦。跟住佢又仲要講就話你真係有啲搞笑嘅，就係可能佢都自己都兜嘅，就話我都係穩陣斟咗出嚟問你啱唔啱先，都要穩陣噶嘛，即係大家我哋做嘢好穩陣嘅，斟咗出嚟都講清楚俾你聽係暖嘅，你啱就擺低，唔啱就換過俾你啦咁我都話啦，你拎出嚟我拒絕你，有咗好尷尬咁噶嘛，係咪先？其實佢應該就係你人哋嗌凍嘅夏枯草。佢應該就話冇晒，應該就話冇晒凍嘅，暖嘅啱唔啱？咁你應該要問一問人啦，係咪？咁佢當然啦，我又唔覺得佢覺得自己人係有錯嘅，即係我亦都唔覺得佢係有啲唔好意思啦。咁我講唔好意思咯，係咪？即係有時人係咁，即係我覺俾我個反應就覺得就係話，我都講句唔好意思啊咁樣啦。但係佢就話唔緊要，即係祝我身體健康啦。咁我唔知佢係點樣啦？即係俾我嘅感覺就係未必覺得自己錯啊！咁亦都即係我又唔會話好大件事嘅。假設性，我就相信佢應該就唔會喺杯嘢度落料嘅，係咪？不過就算落咗冇辦法啦。不過我想講就係，即係未必有下次啦。即係葵興仁和堂，因為件事你唔係咁做嘅，即係好簡單你係冇嗰樣嘢，你咪講冇咯，唔簡單啫嘛。即係你夏枯草暖嘅，得翻暖嘅，或者得翻熱嘅啱飲嘅。你啱飲你覺得啱飲嘅，人哋未必覺得啱飲噶嘛。即係你覺得暖啱飲，佢入到口嘅，熱就入唔到。咁你覺得啫，啲人哋嗌凍嘅，你應該俾翻凍人哋啦。咁凍暖熱就係三個溫度啦。簡單講就係咁你。其實就應該就係話，真係凍嘅冇晒，暖嘅啱唔啱？真係啱唔啱？人哋唔啱又要轉第二隻㗎啦。咁所以呢樣嘢就有啲問題。即係其實咧，太自我中心有時真係，即係又唔係好大件事。不過服務業係咪可以改進下咧？呢個就係個問題。